各位觀眾，今日我哋報道一單發生喺的士司機同乘客嘅糾紛。網上瘋傳一條的士車 cam 影片，當中顯示一個乘客無理取鬧，甚至多次辱罵的士司機。呢個畫面睇到人眼火爆。事發時間喺6月20號凌晨3點鐘，一個的士司機接載一個男乘客去河內道。根據車 cam 片段顯示，呢個乘客多次要求司機喺交通燈位前衝燈，但的士司機堅持守法，解釋嗰度有超速相機，衝燈會導致抄牌同埋扣5分。但係呢個乘客不但唔聽解釋，仲不斷用粗口辱罵司機，跟住仲質疑司機兜路。就算司機多次冷靜解釋現場有超速相機，但乘客依然咄咄逼人，仲好自信叫司機攞 cam 出去俾人睇，司機都冇佢咁好氣，最後都順利載乘客到目的地。呢個乘客最後仲要拎美彩，拋低一句40蚊唔使找，最後仲問候人哋娘親，頭亦不回竟離去。片段曝光之後，網民一面倒批評呢個乘客行為離譜，更讚揚呢個司機專業克制。唔講咁多，即刻睇下呢個西客到底有幾咁乞人憎。我來到。過埋啦！啱啱未係㗎嘛，師傅。充燈機啊！屌你老母，真係點啊？啱啱明明過到，你過唔到？你係咪兜個路啊？要上機啊哥，賺你幾廿蚊抄張牌。咁啱啱你睇翻個 cam 嗰唔見分啊！要5分嘅。咁啱啱係唔係啊？啱啱係咪紅燈啊？你答我啊！轉燈啊！唔係，你睇 cam 咪係咪啱啱紅燈啊？嗱，可以攞翻底底嘅，係咪啊？去到我都去啦。屌，我睇到明，我如果話我唔會講嘢啊，師傅，係咪啊？影相啊，大佬。咁啱啱嗰刻係唔係啊？你答我係咪紅燈得噶啦？冇分。你答我係咪紅燈得噶啦？咁佢轉咗黃燈啊嘛。咁我都未到，係咪啊？係咪？啱唔啱啊？你仲駁嘴嘅？唔係駁嘴，解釋俾你聽。咁我啱啱咪睇到唔係啊嘛，你可以睇 cam 噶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師傅？你話唔好意思咪得啦一句係咪先？你又惡過我嘅？我幾時惡過你？我話俾你聽嗰度有相機。係咪好唔高興？嚇？話俾你聽嗰度有相機。我問你係咪好唔高興？冇唔高興啊！咁咪得啦。咁咪得啦，一句簡單啫嘛，仲駁嘴駁咁耐。如果唔係咁，我會同你講嘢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係咪啊，師傅？唉，想我點答你咧？我答你。事實歸事實嘅啫嘛。我答你。我唔怕你攞俾人睇出去俾人睇嘅，係咪啊？咁撚簡單啫嘛，一句啦，啱啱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搞撚掂啦，係咪啊？有冇道理啊？你有道理。唔係你係咪唔開心先？你可以講噶。冇唔開心啊？點解唔開心啫？為啲咁小事唔開心？我見到你係咁啊嘛。好唔值得噶。我唔知你值唔值得，你話值得都可以嘅。點啊？7門 BCC 大廈，7前面 BCC 大廈。你等我轉翻度。踩快啲，快啲！唔好耷啦！係啊，過唔到燈㗎啦，燈你又講啦，師傅。係啊。做咩耷咧？你聽唔聽到我問你嘢先喎？聽到。咁你唔答我，你點解耷？咁紅燈前邊都會慢少少啦，有人突然間有個人衝出嚟，咁我會點咧？你呢咪叫駁嘴咯？咁你綠燈嚟噶嘛？屌你老母！你行出梗撚咗啦，係咪啊？綠燈有人衝出嚟嘅咩？
錯都唔係你錯啦，係咪啊？咁撚中意駁嘴嘅真係，拗撚晒頭。咁中意駁嘴嘅啫喎！我40蚊啦，唔使找。多謝晒。點解咁中意駁嘴嘅？點解咁中意駁嘴嘅？綠燈都有人衝出嚟，你覺得係咪理由啊？你覺得係咪理由啊？如果你話我錯嘅，我真係錯啊！綠燈有人衝出嚟打，屌你老母，你鳩唔搭八，你話臭閪！